How does it feel? I want a heater. I want a heater. 操守要我識遵守，我好向左走，向右走，想爆啲粗口，有太多操守要我識遵守，我好向左走，向右走，想爆啲粗口。不過有時又實在，講返句人又自在，邊個話應該又從何而來？當你仲仍然在，講返句無大礙，呢製造人。要守規矩啊，守咗一世啦，做一世傻的嗎？我們係話想點啊？講句説話當發泄下都得啩。又實在，講返句人又自在，邊個話唔應該又從何而來？當你仲仍然在，講返句無大害，呢世做人忍咗好耐。